Hello，大家好，大家好，歡迎繼續收睇我哋嘅0202。今集繼續有浩星師兄同大家做主持嘅。喺我哋節目開始前，一定要 like and share 我哋嘅頻道。可以嘅話，記住留言支持下我哋喎嚇。咁我哋人生當中咧，經常會經歷起起跌跌啦，咁亦都有機會咧會係經歷生關死劫嘅。咁但係如果呢個生關死劫係出現喺我哋屋企人嘅時候，我哋作為佢哋嘅屋企人，又會發生啲咩事？又應該要點樣如何處理呢？今集我哋請嚟我哋嘅嘉賓佩軒師姐同埋靈醫師姐咧，為大家喺呢一個話題上面做一個深入嘅探討啊嘛。好，我哋有請我哋佩軒師姐。你好啊，大家好，我係佩軒啊。我應該係2017年啦，就接觸金電嘅。咁因為點解咧？就係事緣係我個仔阿樂啦，喺2017年嘅3月嘅時候開始有病。咁頭先好似阿浩星話齋啦，我的而且確係一個好無助，亦唔知係揾咩方法可以幫到阿樂當其時嗰個病情，而我就有一個恩人啦，呢個就係靈醫，就帶咗我入嚟呢個金電，就幫到我。咁所以就喺17年嘅時候，我哋已經接觸咗金電啦。咁我想問下佩軒師姐，咁當時阿仔仔落嘅時候啦，佢係發生咗啲咩事咧？係啊，因為開頭嘅時候咧，咁其實阿樂本身係喺一間私家醫院做嘅，咁所以咧佢一有病咧，好快已經睇到醫生噶啦。咁啊好方便嘅啫。咁佢當其時只係個小便出血，咁當然啦，佢小便出血嘅時候都會痛。咁所以咧個醫生就覺得好簡單啦，呢個係尿道炎啊咁樣，咁就俾咗藥啊食啊咁樣。咁食咗其實好幾日㗎啦，我諗都有成個禮拜，就發覺阿樂反而開始發燒喎。咁啊奇怪啦，哇！咁點解會無端發燒㗎？咁啊就提議咗阿樂不如入院啦。咁啊再詳細檢查。明白。係啦，咁點知一路好多專科啊，腸胃科啊，唔知咩心臟科咩，我記得嘅話都有即係幫手㗎啦。咁但係一路都揾唔到個病源，淨係見到阿樂喺個腸嗰度咧有一點好細嘅黑點，即係一照嗰個腸嘅時候就見到一點黑點，但係嗰個黑點個位置咧真係非常之鬼鼠嘅，係好難睇到佢個前邊後邊啊，或者係上下左咁樣，淨係見到嗰度有一個懷疑點喺嗰度，咁所以咧醫生都估係呢個位㗎啦。咁但係無奈就係住咗成個禮拜啊，喺呢個私家醫院度咧，咁啲醫生都係束手無策咯，甚至喺出邊街啊，再揾一啲高級嘅醫生翻嚟，教授啊，係或者教授幫手啊研究，咁都係幫唔到，揾唔到個病因係乜嘢。但係阿樂咧一路持續都係發燒喎，而且就越嚟越痛添。即係食嘢更加唔想添啦，啲痛到根本都唔想食啊嘛。咁啊成個人瘦晒啦，同埋更加越嚟越痛啊嘛。最慘就係咁發覺喺嗰度都留咗成個禮拜啦。咁竟然有一晚啦，咁專科醫生咧就成2個專科醫生啊，即係對住我啦，就同我講話原來佢哋已經發覺係束手無策。咁啊幫唔到我手，咁就提議我去瑪麗醫院嘅。咁佢就話俾我聽，嗰度呢間醫院係即係有最大啦，又近住好多咩研究院啊，有好多教授啊，設施又係好先進啊，所以佢話相信一定會幫到我。咁佢但係嗰刻你感覺會點啊？我會覺得哇！你而家先同我講，即係原來係唔得啊！我真係覺得有啲失望嘅，覺得。成個禮拜啦，即係我喺你呢度成個禮拜啦，竟然會係咁嘅結果啦。咁但係我都好感激嘅，係因為佢哋會真係的而且確係喺出邊又會特登揾翻啲即係更加高級嘅醫生嚟幫手啊，睇下研究啊。咁但係無奈就係始終都揾唔到咩原因啊咁樣啦。咁嗰晚咧，嗰個醫生咧就直情係已經係安排晒車啦、床位啦，可以送我仔。即係送阿樂去瑪麗㗎啦，咁係無奈嘅，坦白講無奈，因為
要離開間私家醫院，我覺得連私家醫院都幫唔到我。咁政府醫院我都有啲擔心嘅，其實都。好多人都會有，但係另一個角度講，其實佢哋都算好好啦。最低限度起碼即係唔會再有一個時間，佢哋都係追緊時間，即係全部都幫佢安排晒啦。即係希望可以時間上面可以幫到佢哋仔仔，因為始終畢竟你所講啦，佢哋都係佢嘅員工嚟㗎啦。咁其實如果用呢個角度講，佢幫唔到手嘅，唔係話即係踢開佢嘅，起碼即刻揾另一個應該可以幫到手嘅醫院去接手咯，唯有咁樣諗咯。係正面係咁諗咯，但係對唔住真係負面。我就係負面咯，我淨係覺得你哋搞唔掂咯，攞我咁多錢，所以咧就去到瑪麗醫院嘅時候就其實就都搞咗好多嘢㗎。走去做檢測啊，或者係照咗好多樣嘢啊，甚至係醫生已經提議過食一啲新嘅抗生素啊咁樣啦。佢已經本身食咗幾隻抗生素啊，但係根本係唔得啦。咁所以有啲新嘅藥啦，甚至唔知點樣特別調劑咁俾佢㗎啦。咁問我即係俾佢試下好冇？其實我真係唔介意，因為我仔已經係所以好翻最緊要。係啊，同埋我係想知道最緊要係唔好痛啦，因為我哋每一次見親佢係越嚟越痛先最慘。食唔到嘢，食唔到嘢，你每日都痛，個人一路瘦，哇頭髮甩晒咁樣，我哋已經覺得好似好無奈咁喺度。佢瘦到幾多磅啊？佢嘅高度同埋我仔成六尺幾㗎。好高，但係佢出翻嚟嘅時候，我諗得50零 kg 咁樣嘅啫喎。哇！好瘦喎，有冇60添？好似冇添。就每次都去到都係痛到點慘。仲要心痛。佢出院嗰段時間，你講成個老人家咁添，好似咁樣咯，行得好慢。但係就即係講翻啦，嗰個情況就喺醫院入邊係做咗好多嘢啦。咁我哋都已經唯有係靜觀，睇下佢有冇得即係轉變。咁點知有一晚，當我做緊嘢嘅時候啦，咁6點零鐘7點5啊咁醫院打俾我，就話我仔好危急啦，就要晒我哋屋企人全部去。因為咧就發覺幫佢換片嘅時候咧，就見到有一塊好似皮咁嘅嘢。咁呢塊皮係啦，頭先我想形容嘅就好似一塊腐竹咁啦，浸咗水咁樣。咁所以佢哋就驚佢係啲腸啊，啲皮甩咗出嚟。如果啲腸嘅皮甩咗出嚟咧，咁即係會好薄啦。就可能爆腸，爆腸就有細菌。冇錯啦，咁就一爆咧就全身㗎啦，係啊，就醫唔到啦。係啊，咁就走得㗎啦，可以。咁所以咧就話個情況危急啦，就咁咪叫我哋即刻去啦咁樣。咁我就飛的士嘅途中咧，咁就靈姨就打俾我啦。咁因為其實咧靈姨就已經煩咗我好耐嘅。你點煩你啊？佢雖然佢唔係同我一個部門，但係佢每一次咧一見親我咧就會問點啊，你個仔點啊，阿樂點啊？佢係有心嘅，但係咧正常問候啦。係啦。但係問候之後咧，佢就其實想話俾我聽，介紹個師傅咯。我心諗點啊？有咩咁神奇啊？咁樣即係佢一講個師傅嗰兩個字咧，我就已經心諗得啦，靈姨你嗰個祈福黨你中晒㗎啦，中咗㗎啦，你啲錢俾咗就算啦，你唔好再揾我哋啦。你好煩啊！已經好煩啦，即係你一講親個師傅話點樣幫你，我就會覺得咪錢。即係好坦白講，係咪先？因為市面上嗰個概念就一定係咁樣啦。係啊，即係啲祈福黨嘅出現啦，就呃啲即係差唔多點年紀嘅人係咪咯？你只要俾錢佢，咪氹下你咯，你覺得又好似真係喎，又好似真係舒服啲喎。所以我就會覺覺得靈姨係嗰啲嚟嘅。咁我就即係已經俾人呃緊㗎啦。係啊，你唔好再搞我啦。唔好搞啦。其實佢每一取數，佢係不捨嘅，真係。但係你有冇宗教信仰咧本身？拜下黃大仙咯，咁樣咯，最多即係求下籤嗰啲嘅啫。咁呢段時間有冇去求籤啊？有啦，咁就係好唔開心啦，就求支下籤啦。哇！一求支下籤，乜嘢都唔使諗喎，就已經覺得即係個天都唔幫我，就覺得唉，淨係識得企喺嗰個地鐵站度喊。咁
好彷徨無助，彷徨啊，真係彷徨啊！醫院幫唔到。係啊，唔知講，即係諗唔到。你成日話俾我聽唔知，咁唔知咁，但係你又俾咗咁多嘢去食啦，又俾咗做咗咁多樣嘢啦，個最後答案都係唔知。但係我仔係痛到真係飛起咁滯。求籤咪求籤下籤，係啊，再加埋你懷疑嘅寶藥黨，就日日咁煩出嚟，係咪啊？係啊，所以當我接完嗰個電話之後咧，阿玲姨咁啱，我喺度搭的士嘅時候，阿玲姨打俾我嘅時候咧，我係更加煩。玲姨，我想問下，即係如果你即係以一個人去已經係咁多煩惱啦嘅時候，點解你會鍥而不捨啊？係不停會去，因為你哋唔同部門噶嘛，不停去咁樣去，即係同阿佩卿講，想幫佢咧。有咩驅使你想咁樣做？想問，你已經話你驚你寶藥黨你俾人呃嘅咯喎，點解你會咁樣咧？因為始終我都係人哋個媽咪，我即係知道自己個仔人有咩事咧，自己醫生又判斷唔到你咩事嘅時候咧，佢真係好無助嘅。嗯。所以我就諗住可以幫到佢少少，等佢即係唔使咁無助嘅咯，即係擔心嗰個程度真係我明白嘅嘢。希望多一個方法。係啦。係。咁但係點解你覺得呢個方法幫到佢咧？因為我自己經歷過，以前我個胃咧就成日痛嘅。嗯。咁咧就個肚皮呢個位咧就成日都凍冰冰嘅。嗯。咁我有朋友即係嚟過金殿嘅話我聽，呢度可以做到幫我送走個嬰靈，因為我知道自己有個 BB 係冇出到世噶嘛。嗯。咁啊，我都想諗住等佢有個地方可以落下腳啦，即係唔使話無主孤雲咁啦。嗯嗯。咁我就嚟咗呢度問咗，即係問咗師傅，咁啊見咗師傅就同我哋問香蜜神啦，咁啊話幫我送咗個嬰靈，同埋咧仲可以送埋我爸爸，因為我爸爸係走咗好耐㗎。我本身係淨係諗住送我個 BB 嘅，咁問到香蜜神咧，咁啱就啲香蜜神跟住問師傅同我哋問嘅時候，我咧可以你爸爸走咗你想唔想幫佢送咗佢爸爸上去收即係收詞係啊。咁我話梗係想啦，因為爸爸話齋走咗咁多。之前我都成日夢見有爸爸㗎，夢見爸爸喺個井裏邊有水有成㗎。嗯。跟住都係同一個情景。係啊，好多次夢到好多次都係嗰個情景㗎啦。嗯。咁後尾送咗之後咧，就再冇夢見爸爸有咁嘅情景啦。嗯。咁你自己有冇咩特別變化？咁我自己之後咧個胃就冇再痛啦，同埋咧嗰個肚腩咧就暖翻晒，唔會話凍冰冰嘅，成日摸落凍冰冰嘅。好神奇㗎嘛，係啊，即係有冇話食藥啊咁樣？冇啊，冇食藥冇食。係啊係啊。咁就我哋更加覺得會係。係啊，咁我更加然之想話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啊佩卿，即係佢而家嗰個無助咯。嗯。好啦，咁嗰刻你打電話俾阿佩卿啦，好暈啊，即係阿佩卿好煩啦。咁個情景係點樣啊？你哋係啊，其實咁啊，玲姨打俾我嘅時候咧，就問咗我佢又係嗰句啦，阿樂點啊？你咁啱得咁巧，我同佢講話，我而家飛緊的士上乜嘢？因為好緊急嘅情況。call 曬人啦嚇，咁啊，跟住阿玲姨就咁我而家幫你啊，我喺金殿啊，我幫你點燈啊，我唔知佢講咩嘅。其實我唔知講咩，我幫你問一問師傅，係啊，因為而家咁嘅情況係啊，跟住咧跟住師傅話叫我打電話俾你，因為我師傅攞俾一對燈咧，叫我師傅加咗詞嘅，叫我幫佢點呢對燈啦，咁咧就跟住話叫佢話俾佢聽要過3個關咯，就11點嗰個關過到咧。就 OK 㗎啦。咁你聽完之後，你覺得咩？你完全冇概念㗎喎。有啊，我淨係諗11點，哇！而家先8點，我都唔知7點定8點嚟。我依度諗唔係啩，大佬要捱咁多個鐘頭。不過你知唔知咩叫點燈咧？咁又唔知，其實我根本冇理到阿玲姨講嗰啲咩點燈啊、咩金殿嘅，我淨係覺得聽到佢講話咩師傅話，咁坦白講，浩星的而且有一絲希望嘅。嗰時我有一絲希望，因為會覺得
咦你講11點，但係第一個關口師傅係啊，但係我望住個錶嘅時候，我就覺得唉點算啊？而家咁多鐘頭，你唔覺得係俾人困咩？唔即係我聽咗啦，但係因為絕望中啊，真係只能夠即係聽到阿靈姨你咁講，咁咪聽咗咯。咁你俾我種感覺好似係有一絲希望嘅，咁到11點嘅時候，但係其實就唔知啊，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嗰個時候係諗緊啲乜嘢。我覺得咁啱得咁巧啊，前打嚟早唔打嚟。呢樣係最神奇㗎，因為係當我自己即係回顧翻呢樣嘢嘅時候，我就喺度諗。我嗰時係最亂、最煩一段時間，我係搭緊車喺公司搭緊車去㗎嘛，而阿靈姨一路都喺金店㗎喎，你又知我去醫院，你唔知㗎喎。早就聽唔到電話啦，係啊，你點會估到咁啱得咁巧無端打俾我，又話俾我聽阿樂點啊？又咁啱冇咁緊急，佢就好似走過嚟話俾我聽有一絲希望喎，所以嗰陣時嗰幾個鐘頭係好難捱。湊合。係啊，真係好湊合，即係好似話齋。咁我想問啦，咁去到醫院嘅時候個仔個情況係點樣？哦，係啊，我去到醫院嘅時候咧，其實仲見到阿樂仲喺病床嗰度咯。咁我哋就已經覺得奇怪啦，點解你話好緊急咁，但係點解仲喺度嘅咁樣啦？佢點解當時嘅情況仔？佢喺度痛㗎，佢痛到直情咧係即係我哋睇到佢係攆住嗰啲床嗰啲框咧，攆到實晒㗎。真係陰公。咁我哋就喺度諗，咁你話佢好緊急，但係點解你仲喺度嘅咁樣？咁猛問阿姑娘啦，咁個姑娘其實個個都逃避㗎啦。咁直至有一個身邊狗就同我講啦，就話啦，因為而家未有醫生啊，咁咧同埋咧又未有房啦咁樣。咁我哋話吓，咁你話緊急嘅，咁佢要喺度即係幾耐啊？又要 call 晒啲人過嚟係咯。咁唔係咁樣㗎嘛，咁啊跟住收尾真係啦，都隔咗我諗至少，我諗有成4個字我諗至少，即係終於送咗上邊，我唔知其實係咪手術室啦，定係唔知係邊個位置啦。我哋一路都見唔到有啲醫護人員出嚟通知我哋嘅。點解？因為入去嘅時候咪一下就即係你到醫院一下就送佢走㗎啦咩？係啊，佢直情即係個姑娘咧推佢走嘅時候咧，我哋而家送佢上去啦，咁我哋都跟住就送佢上去，咁我哋咪跟住上一層樓咯。但係嗰層樓咧係好似係手術室嚟嘅，我哋覺得係，但係入咗去好耐喎，即係跟住諗點解好似一路都冇人出嚟嘅，即係冇人同我哋講嘢嘅，咁即係做手術啦。定係唔做手術啦？定喺入邊做咩咧？一路都未有人出嚟喎，係等乜嘢咧？咁啊，當然啦，靈姨係叫我等到11點啦。咁所以其實最好就係唔好喺11點之前走出嚟啦。如果唔係，隻心好驚添，可能會驚有啲乜嘢咧？睇得太多戲真係，可能真係驚。唔知佢入邊係咪做緊手術㗎？因為如果係做手術嘅話，佢應該係會走出嚟同翻我哋講嘅話，而家我哋開始要做手術啦，乜或者點樣咁樣啲喎？但係冇人喎。一路都係咧，好似咧將我仔推咗去一個好密室咁樣，我都唔知係咩嚟嘅。咁直至到去到成2點，就有人出翻嚟啦。就原來佢係應該係一度觀察住佢，我估下做緊嘢之類。係啦，咁啊跟住，但係咧就同我哋講咗啦。而家應該就平靜咗啦，即係穩定一啲。但係咧要送佢去 ICU 咁樣咯。咁我哋都明嘅，咁佢送去 ICU 仲好啦，可能仲有啲特別啲嘅照顧啊嘛。起碼覺得係好轉咗先。係啦，同埋即係嗰邊應該會更加細心啲噶嘛。因為始終普通內科病房係爭啲噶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就睇佢喺 ICU 裏邊嘅情形係點咯。明白。係啦。咁阿靈姨，我想問一問咧，咁之前師傅講嘅第一關就係11點鐘啦，有冇再透露話有啲咩特別注意嘅咧？有啊，係啊，跟住師傅就話你叫佢睇過埋睇一關就過3日咯。跟住第二關過3日啦。係啦，跟住就再睇7日。即係加多47日啦。係啊。係。跟住就再睇30日。即係呢幾個就比較上一個係大嘅關口。係啦，係啦。咁最尾聽到嘅時候，你有冇感覺翻阿佩欣你？即係好似希望可以逐步可以跨得過咧。啊，咁我梗係希望啦，但係其實原來一關難過一關啊。點解啊？因為 ICU 嘅時候咧，個情況唔係咁理想。咁啊突然之間又話我仔唔知點樣啲血入邊係咩入咗菌啊有毒啦咁樣。
我哋其實都話都唔明點解會無端端要咁㗎咁樣。恐怖喎！突然間話係啊，即係無端端又突然間又發現第二樣嘢過。係啊，咁跟住有啲咩做？係啊，咁跟住即係你俾我去到第3日嘅時候，嗰個答案就係連個醫生自己企喺床邊同翻我哋講，當其時個情況佢係仲要係準我即係多啲人入邊嘅，所以阿爺阿嫲咧都可以企喺床邊嘅時候咧，聽埋醫生講嘅時候咧，個醫生係講一啲好無奈嘅説話啦，就係同我哋講話經過呢幾日啊，其實咧佢中毒之後，佢有幫我哋換血嘅，幫佢不停喺度換血嘅。咁但係換血係中毒啫，咁但係治唔到喎。係啊，咁啊嗰個你個源喺邊先係啊？個源揾唔到係咩先？因為佢而家仲喺度痛緊噶嘛。嗯。咁，但係個醫生就竟然會講一句就係話啊，我哋已經試咗好多嘢啦，而家即係都唔知做啲咩好喎咁樣。哇！嗯。咁你咁樣講嘅時候，我心諗你唔知做啲咩好，咁其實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轉咗另一個醫院嘅嘞喎，都係同樣嘅事。係啊，仲要喺 ICU，你有啲特別嘅專科嘅醫生同我講嘅時候，咁啊成班屋企人就已經靜咗，唔知問咩啦。咁只能夠個醫生就講句話，對唔住啊，即係對唔住喎講，對唔住啊，我哋真係唔知應該可以仲做啲乜嘢咁樣。係啊，聽到呢啲説話。係啊，哇！嗰時真係會覺得爆眼係啊，谷底。谷底啦！你點會咁樣講啊？即係咁，即係你而家係等啊？未過3日嘅嗰陣時。嗰時應該我懷緊都未過3日嘅，我唔真係大好記得個劑時間。係啊，但係就喺 ICU 嘅時候就我哋已經知道，哇！好似第2關好難過咁。係啊，呢關難過啦。出翻嚟嘅時候咧，嗰個時候啱啱喺 ICU 呢啲情況嘅時候咧，我就開始要約靈醫揾師傅嘅。好，咁啊，不如咁樣啦。咁既然即係頭先講咗啦，11點嘅第一關已經過咗啦，第2關嘅3日啦嚇。嗯。好似又有新嘅一個難關啊，新嘅一個問題出現咗嘅時候，係。究竟過唔過得到咧？佩卿揾靈醫啦，就約咗師傅陣陳去幫手。咁後續會係點？咁不如我哋先賣個關子，好唔好啊？咁我哋就今集講住乜先？係。我哋下一集繼續我哋靈醫去追訪佩卿仔仔阿樂，第2關究竟過唔過得到？抑或係點樣可以跨得過？好，我哋今集講住咁多先，好冇？好，拜拜。